好，各位版友大家好，又係我麥斯，咁啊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浪漫旁滑版工坊。咁啊今日睇過嗰個title 你都知㗎啦。咁啊今日我係又係講呢個 Skate 2嘅。咁啊即係點解 Skate 2即係對於我嚟講咁重要咧？咁啊因為咧對於我嚟講咧 Skate 2係一件好平價錢唔係好高，咁但係咧喺呢個踩板咧係好有用、好貼身嘅一個工具嚟嘅。落球場練習嘅時候，我見過啲即係小朋友，即係我攞個 Skate 2出嚟教啲教個傾篇嘅時候，佢問：喂，呢個乜嘢嚟㗎？咁佢完全唔知道呢個係咩嚟。即係我講解咗之後，佢叫佢俾塊板我睇啦。原來佢塊板咧大部分嘅螺絲咧都係鬆咗嘅。咁啊個傾篇就扭得非常之緊啦，咁我要幫佢校翻鬆佢啦，咁啊同佢扭翻緊即係嗰8粒雙係 truck 嗰個螺絲啦，咁佢先至發覺，喂，原來踩板係咁樣嘅，即係嚇到我心都嚟一嚟啊！個下巴跌落地，咁啊因為喂個 truck 鬆到咁都跌唔死我，哇！呢個小朋友真係好嘢啦，哇！奇才嚟嘅。咁啊好啦，唔講咁多住。咁即係對於我嚟講 Skate 2咧就唔需要好貴，咁但係咧你冇咗佢咧，基本上咧係唔得嘅。咁尤其是我呢啲成日攞啲板啊碌啊裝拆嗰啲咧，你冇咗佢咧，就等於冇一隻手足咁滯㗎啦。好啦，咁啊你見我排晒啲 Skate 2喺度，你就會知道喺今次又有新嘢玩啦。冇錯，咁啊1月嘅包裹喎，咁啊就嚟咗我呢個新玩具啦。咁啊 Endo 嘅 Endo 定 Endel 我都唔確定喎，啲口音邊樣啱啲啊？我當係 Endo 先啦。Endo 嘅Skate 2啊，咁啊呢個係新嘅。咁其實有咁即係市面上有咁多隻，點解我會揀呢隻嚟測試咧？因為咧佢睇落去好似幾好喎。咁啊望落去咧有好多嘢咧即係睇佢嗰啲介紹咧，佢似乎好 promising 喎，即係好有機會咧成為即係我心目中理想嘅 perfect Skate 2喎。咁到底其實係咪咧？今次咧就係要攞佢嚟測試下嘅。好，咁啊你見到啊，佢係一個 L 字形嘅 handle 啦。咁啊佢就有6大 features 嘅，咁啊基本上都係嗰啲㗎啦。咁啊唔同嘅 socket 啦，唔同 size 嘅 socket 啦，你係見到有2個嘅。咁啦，我攞起張紙啦。咁啦，佢 ratchet 一部分咧就喺呢個位嘅，呢個位就可以校啊，拍上拍落啦。咁啊，即係校翻嗰個圈圈啦。咁啊滑板沙子錯，咁啊嗰個 file 咧就擺咗喺後邊嘅。咁下邊呢個咧就係比較獨特嘅設計啊！你係見佢咧，即係呢個3/8咧，你就見佢唔係一般嘅即係普通嘅，就唔係普通就咁一個6角啦。你見佢咧係有啲粒位嘅，咁佢嗰啲粒位係點用啊？細呢個我唔知啊，但係大呢個粒位咧就係對應翻我哋普通嗰啲3/8嘅。咁啊，如果你面對住嗰啲即係你面對住嗰啲即係網上邊好乞人憎嗰啲 Avenue Trucks 啊，咁啊佢係啦，佢後邊嗰個窿咧，基本上咧係俾個 base plate 遮住嘅。你普通嘅 Skate 2咧係懟唔到落去嘅。咁啊，咁呢個 Endo 咧就佢有呢個粒位啦，你就可以喺呢度伸嗰個3/8落去，就 lock 住嗰粒 nuts。然之後咧就喺另外嗰邊上，就喺另外嗰邊上翻個螺絲。咁呢個咧就我覺得係一個唔錯嘅設計嚟嘅。咁啊，即係點解會買佢咧？其中都係一個好大嘅原因係呢一個設計啊。咁但係咧後邊呢個粒位咧，我就未諗到或者未揾到佢係點樣用嘅。咁啊呢個要再等我再做啲 research 先啦。咁喺網上邊咧，其實Endo 嘅 data 咧就唔係好多嘅，佢都冇乜片啊，冇乜特別介紹嘅。咁所以咧好多嘢咧我都係估下就唔知啦。咁啊佢啊就即係有提供呢個好基本嘅6角啊同埋呢個十字批啦。咁啊呢個咧就其他嗰啲冇咩特別㗎啦。咁個 size 都幾好揸手嘅。
咁啊，佢係一個特別啲嘅 feature 咧，就係嗰個我哋嗰個勒輪啦。佢呢個咧就可以拆出嚟嘅。咁啊，有翻平時嘅2/2啊、16/9啊，咁你就可以即係扭翻嗰個truck axle 啊，同埋嗰個 kingpin 咧，就自己選擇翻個 size 啦。即係所謂冇比較啊，就冇傷害啦。咁啊，呢個時候咧又係我哋玩呢個 PK 嘅時候啦。咁啊，我哋又攞翻我手頭上有啲咩 skate tool 啊。咁啊，呢個最普通嘅 standard 㗎啦。咁啊，我買第一塊長板嗰陣時咧，佢就送嘅。咁啊，所以咧喺我心目中嚟講咧，呢啲 skate tool 咧就唔係咩平，又唔係咩貴，唔係咩值錢嘢嚟嘅。咁啊，買板送 skate tool 咁，其實都好常見㗎啦。咁啊，呢個 Allen key， 即係呢個 Allen key 咧，佢嗰個膠圈咧，我用得耐咧，佢已經飛走咗，唔知去邊啦。咁啊咧所以我就攞啲 masking tape 綁住咧，都做翻個同樣嘅效果嘅。好啦，咁啊，我第二個 skate tool 咁啊，都係買板送㗎啦。咁啊，其實都係一模一樣嘅啫。不過咧，佢呢個咧用嘅 size 就大啲，啲膠咧就比較粗啲啊，咁啊重身少少嘅。好啦，10合一咁啊！上次咧咁我俾我開片啦，就鬧到飛起㗎啦。咁啊，但係咧我都係繼續有用，我繼續用佢嘅，因為咧雖則佢有好多即係我唔係咁中意嘅地方啦。咁但係咧佢喺最緊要嘅地方咧都係有用嘅。咁啊，佢呢個 key 咧就太過幼啊，硬手啊，我擺佢出嚟啦。好啦，到今次呢個 handle 啦，好，咁啊排佢出嚟啦喎，嘿。咁好啦，排晒出嚟又係比較嘅時間啦。咁啊，攞個叫做最細啦。咁啊 ，Endo 佢呢個 size 係點咧？你係會見到啦。佢呢個 L 字形咧，佢呢個 L 字形咧其實幾好嘅，因為咧少咗呢一個位突出嚟啦。咁雖然啦，佢喺呢個即係佢喺1/2嗰邊咧就趌得比較多啊。咁啊，但係咧佢就少咗另外一邊，咁啊，你個呢個 L 字咧，其實就比較容易啲袋起嘅。咁我呢啲衰人又攞呢個十合一嚟比較啦，咁啊你會見到啦，佢嗰個尺寸咧 ，handle 咧係細非常之多，起碼少咗2大橛趌出嚟嘅。好啦，下一個咧，我哋就輪到呢個重量啦。好，首先用翻我最輕身嗰隻啊。放落去120 gram、140 gram 嘅，跟住啦 ，Endo 170 gram，而呢個10合一咧係呢個270 gram 嘅。咁好啦，度個 size 稱過晒重量啦。咁呢個 Endo 係咪即係我心目中 perfect 嘅 skate tool 咧？咁其實我試完之後啦，就發覺其實咧佢係單刀橫傳。咩叫單刀橫傳咧？呢個係一係形容咧我哋本地一個球員一個好出名嘅嘢，就係當佢即係喺足球裏邊啦，咁單刀扭過晒所有人之後啦，咁佢面對住個空框框嘅龍門咧，佢唔係選擇射波嘅，佢係選擇將個波 pass 去俾人哋，俾隊友再射。通常咧，佢當佢 pass 俾隊友嗰陣時咧，個波就會甩咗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即係本地所講，即係單刀橫傳啦。呢個係即係又用翻呢個比較多人識嘅就係捉到鹿唔識脫，捉到鹿唔識脫角啦。咁啊，又或者埋門一腳先嚟失敗啦。咁當佢有咁多好設計喺裏邊，即係點解我話佢唔係一個 perfect skate tool 咁啊？甚至係用一個單刀橫傳嚟到形容佢咧，就係佢呢個3/8咧唔可以除出嚟嘅，即係亦都話你個勒輪咧就用唔到呢個8/8啦。
即係如果你有睇我上集十合一嗰個 review 啦，呢個十合一咧係俾我鬧到飛起嘅，鏟上天嘅。咁但係咧我將佢擺喺工場用啦。咁我都照樣會用佢嘅喎。點解啊？因為咧佢個勒輪咧係用呢個3/8嘅，即係呢個 tool 咧即係就算佢好多設計上即係我覺得失誤或者唔好用嘅地方啦，咁但係有一樣嘢咧，佢係用啱咗嘅。佢個3/8係裝喺呢個勒輪上邊。其實咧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數學題嘅，或者係呢個好簡單嘅skateboarding 嘅常識嚟嘅啫。咁你個1/2，你個傾偏，咁你平時去調校你個傾偏嘅時候，你係需要調校幾多咧？對於我嚟講咧，半圈甚至1圈咧，咁基本上呢個改變已經好大㗎啦。如果你只係需要扭半圈或者1圈，甚至俾到盡你2圈啊，你都唔係話要用好多力，唔係一件好嘥力嘅事嚟啫嘛。咁所以啦，基本上咧1/2裝喺個勒輪上邊咧係冇乜用嘅。好啦，下一個 Axle 咁你個即係放碌嘅地方啦。咁你見到咧，你嗰啲佢嗰個齒咧都唔長咧。我每次即係我自己數過啦，係10個圈以內嘅，即係咁多塊，我個20幾塊板咧，都係10個圈以內咧，就基本上可以扭實㗎啦。咁你裝喺個勒輪上面，我唔介意，我都係咁用嘅啫。咁但係你唔裝咧，由於咁你塊板都係得4個轆啫嘛，4我俾盡佢10個圈。10乘4都係40個圈啫，咁所以啦，呢個就一半一半啦，我覺得冇乜所謂嘅。咁但係啦，3/8啦，我稱我嗰塊，我稱呢塊出嚟，又用翻啲原裝嘢嚟試啦。我哋睇下要幾多個圈先扭得出嚟啊！即係呢個咧已經突出唔多啦，我試下先啊。1、2。10個圈，呢個咧唔算趌好多出嚟嘅螺絲咧，我係扭10個圈嘅。咁你可以話同嗰個 Axle 係一樣啦。咁但係啦，唔好唔記得啦，我一塊板咧，我話要扭8粒螺絲嘅，即係10乘8，我扭嗰個我係要80個圈嘅。咁你嗰個3/8，即係呢個10合1，咁起碼即係點解我會話佢裝啱個3/8喺個勒輪咧？你轉得圈最多、最需要勒輪嘅地方，其實就係個3/8。咁呢個10合1起碼擺啱咗位置啊，將個3/8。咁但係咧 Endo 你嘅3/8係拆唔到出嚟嘅，即係唔可以裝喺個勒輪嗰度嘅。咁基本上咧就必咗個勒輪嘅 purpose 啦。你個勒輪咧就其實咧就變咗可有可無㗎啦。即係我就唔係好明點解佢個設計點解唔設計埋佢可以掹出嚟咧？要用多好多膠咩？咁可能係佢呢個 budget 嘅問題啦。其實 design 咧有好多方法咧，將佢掹落嚟就咁插喺上邊㗎。咁我就唔係好明點解佢即係點解捉到鹿唔識脫角啦？哦，你見到佢個 pattern 啊嘛，USD 72597S。咁我會話係咪佢個 design 出咗問題，抑或佢嗰個 budget 出咗問題咧？我就覺得可能係個 budget 上面出咗問題嘅。佢覺得呢個即係再加咁多 features 咧，會令到佢呢個嘢個售價太貴。咁我覺得唔係嘅。因為10合1。因為呢啲咁貼身嘅嘢，即係對於我呢啲成日拆 truck 碌嚟講嘅人咧，好用，即係我係寧願俾多啲錢咧，都要去好用嘅。咁但係啦，佢有一個幾好嘅設計，咁但係最緊要嗰樣偏偏就 fail 咗，咁咧基本上咧就必咗成嚿嘢嘅 purpose 啊，即係成個設計咧就完全係浪費咗嘅。即係如果佢呢一個3/8可以拆到出嚟，裝翻上去嗰個ratchet 嗰度咧，
我基本上就會覺得呢個係一個 perfect 嘅 skate toe 啦。唉，咁所以實在係一個非常之可惜咯。咁冇㗎，我完全唔明白。講多少少嘅，咁咧我發覺咧佢有少少工藝上嘅問題啊。呢個角啦，我唔知係去做呢個electroplating嘅時候又出咗問題定乜嘢咧？呢個角咧界手嘅，咁即係我哋做呢啲 toe 即係hand toe 嘅嘢咧，基本上101啦，即係最基本中嘅基本咧，就係呢啲嘢咧唔可以界手嘅，即係未做到件事之前咧就懟傷咗個 user 咧。呢個我覺得就唔知係佢 QC 嘅失誤啦定係咩啊？我相信應該係 QC 嘅失誤咯。呢個就要個 QC 要再做，要再睇得緊啲啦。好啦，Endo skate toe 嘅 review 就係咁啦。非常之可惜啊！咁雖然佢有好多好好嘅設計啊，但係即係喺臨門一腳啊，單刀橫傳，咁反而咧就忽略咗呢個我哋用家最緊要嘅嘢啊！你個 ratchet 咧基本上就等於係即係浪費咗成個 ratchet 咯。就將個 ratchet 咧就放咗喺啲無關痛癢嘅事上面，咁反而咧最重要嗰個3%咧就用唔到個 ratchet 嘅，咁就即係完全必晒成個 design 嘅 purpose 啦。即係希望佢會改善埋呢一步咯，即係做埋最後呢一步啦。如果佢做得到最後呢一步，即係將呢個3%擺落個 ratchet 嘅話咧，我相信咧呢個咧就會係一個即係起碼對於我嚟講係一個 perfect 嘅 skate toe 㗎啦。即係我就會帶呢個出街咧，就唔係帶最普通嗰個出街㗎啦。點解講到好似好勞氣咁咧？就係因為即係佢個 design 原本非常之好嘅，淨係臨門嗰一腳啫，就成個就拍咗 Q 啊！真係浪費晒佢其他嘢嘅。即係我希望即係 Endo 去即係再改善埋呢個設計啦。我就會大力咁推廣呢個 design。喺佢未有任何改善之前咧，咁其實咧佢就同呢個普通嘅 skate toe 咧根本就冇乜分別嘅。即係喺呢個 feature 上邊咧，甚至係輸俾我即係上次鬧到飛起呢個10合一啫。好啦，我呢個搜尋 perfect skate toe 嘅 journey 咧，咁都係繼續嘅。如果我見到有任何新嘅 skate toe，我覺得真係值得攞出嚟講嘅，我都會繼續嘅。直到我揾到一個完美嘅 skate toe 為止啦。好，今次嘅 review 就係咁多，多謝各位收聽先，下次再見，拜拜。